咪深深啊！Okay. Madam. Bring the menus and the water. 哇！好熱喎，好熱嘅味，係咪未開啊？好熱啊！咩價位42歐元一個 main course。係正常嘅都300零蚊。有牛咯，見到我仲有烤雞，有烤牛，有烤桂魚，三文魚。啊，冇啦，你食牛啦，我食三文魚咯。有三文魚，你唔要嘛？一樣咁包法嘅啫喎，咁啊，一模一樣咯。咁啊，兩個都牛咯喎，一個雞咯又係，定係你食唔食雞？定係你食牛啊？後咗咩？冇其他啦咩？有 King Crab 咩82長嘅蟹。你呢啲不缺嘅喎，全部。幾多錢啊80。有帝王蟹拼盤，一係嗌個帝王蟹拼盤咯。仲有另外嗰個咧就係有牛同埋帝王蟹咯。咩貨？60。咁我呢個 OK 喎，嗰個都42個牛扒。咁咪呢個咯。我哋有冇積蓄喺度嗰時？冇啊，用阿媽嘅積蓄。唔係有冇積蓄啊？講啊，快啲。咩積蓄啊？儲備金。如果冇就整個沙牛丁咯。冇沙牛丁啊？我有507蚊，爭100零幾蚊喎。